你知唔知澳門有間超平嘅藥房，啲特價日用品平到你唔信？有冇咁誇張啊？我覺得經濟困難就會諗起佢。你嘅經濟幾時有好過啊？長期都有本地人排隊，重點係佢離關口非常之近，過一條天橋就到㗎啦。我上次就有發覺佢賣紙巾超平，我一次過就囤咗1年嘅量。男仔買咁多紙巾就話有用啫，女仔買咁多紙巾翻嚟托咩？今日睇下佢咩特價嘢可以買。你又買紙巾啊？佢唔單止紙巾平啊嘛，仲有其他日用品啊，其他嘢都好平㗎。佢呢度每一期都有唔同嘅特價產品，你要成日報住佢，報啱咧就敲爆佢。哇！萬送雷敦2支裝飾9.9咋？啱晒你喎，咁 dry 茶都2支啱㗎啦。講咩啊？哇！紙巾6包2.9，啱晒你班臭男人。你又知我哋平時男仔用開紙巾嘅，你唔俾我哋用其他嘢㗎？哇！日本仔嘅 BB 沐浴露先50蚊2支，唉，粗粗地用啲先啦。人哋係 BB 仔沐浴露啊，你用乜鬼啊，大佬？其實我都仲有個 BB 仔嚟嘅，你睇我啲皮膚都好似 BB 仔咁滑溜溜㗎。你真係全澳門最唔知醜的人啊！老闆埋單，立多3-4包好啊！買一紮我相信都唔超過1嚿水。你又買咁多紙巾，你喪㗎你？咁總會用得着㗎嘛？有冇康健會員啊？冇啊，會員有咩用？會員可以儲積分，積分可以當錢用㗎。哦，你買咁多嘢，你都冇會員嘅你，仲話自己識慳錢啊？收皮啊你！即刻同我開。好啊好啊，呢度一共幾錢啊？一共90蚊1毫。 OK。搞咁大場大龍鳳燒，消費100蚊都唔夠，你張面皮都幾厚喎你。咁人哋係咁抵㗎啦，你怪我做乜咧？